個聲明啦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我把聲就有啲奇怪啦。跟住上條片咧就話我喉嚨痛啊嘛，咁點知我真係喉嚨痛，仲要病埋添。咁而家個喉嚨咧就真係好唔舒服啦，即係吞啖口水個喉嚨都會痛咯。係啊，咁上嚟就梗唔係同大家講我有幾辛苦啦。咁我都明白，就我拍片上嚟就一定係預咗，即係俾人趕，即係會俾人插，一定會有人插我。但係我都真係唔明點解我拍一段好地地嘅片，開封一啲人哋，即係人哋俾我嘅卡包，佢都可以咁樣鬧我。咁其實佢真係咁樣講嘅呢，我認為佢呢唔係淨係侮辱緊我咯，即係仲侮辱緊俾嗰個卡包我嗰個人咯，即係代表你唔信我同佢咯。咁佢就話點解叫我睇下點解 GJK 有咁多訂閱人數？咁我就答你，首先我唔需要有佢咁多個訂閱人數。第一，第二，我一定係佢後輩㗎。咁請問你有冇睇過我幾時開始拍片呢？ GJK 佢係即係就算佢自製都好啦，佢啲片始終都係好睇㗎嘛。即係我咁講啦，即係但係我冇訂閱佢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始終自製係唔好啦。但係即係唔識講啦。你話點解我冇佢咁多訂閱人數？我淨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佢一開始嘅時候係冇㗎喎。你明唔明啊？佢一開始嘅訂閱人數係0個喎，然後慢慢由1去到而家2000幾個，甚至遲啲突破3000啦。喂，咁呢啲嘢真唔係點講啫？呢啲嘢都係睇個人因素同埋時間嘅啫。即係好啦，我最後應該我覺得我最後都冇 GJK 咁多訂閱人數啦，得未？你滿意？咁我都唔希望你咁講咯。即係我覺得次次咧嗰啲人嚟插咧，即係都會人身攻擊咯，好討厭啊！你哋明嘛？MM236又唔拍片啦，CHUN11999唔拍片啦。唔拍片嘅原因係乜嘢？咁大家都知啦。MM236就係因為有嗰啲人喺度啦。CHUN 呢，總之大家心照啦啊！咁我就一定唔想佢哋離開噶啦，但係我永遠都尊重佢哋嘅意見嘅。咁我都唔希望有啲小學雞，即係唔係小學雞，即係有啲人喺度煩住佢哋話唔好拍片啦。咁我唔係叫嗰啲人唔好講，係我唔想你再需要佢。人哋決定咗嘅嘢，你就冇辦法改變噶啦。咁你哋都要學識尊重佢嘅意見啦，我覺得唔好掛咁講啦。咁就好啦。我食藥啦，咁都唔多講啦，拜拜。